好，歡迎收睇生物小百科。我哋係節目主持人，我係陳貝妍，我係陳雨晴。我嚟收到觀眾嘅情報，話學校發現咗一隻龜啊，究竟發生乜嘢事呢？我哋一齊睇下。發現目標龜，龜喺嗰度啊！各位觀眾，我哋發現咗目標龜啦！龜，點解你會喺度嘅？你好啊，因為我之前嘅主任唔要我，但好在關校長決定領養咗我返嚟照顧我，所以我就住咗喺伍慈祥紀念學校啦。呢度係我嘅新屋企。原來係咁啊！你放心啦，我哋學校係一個溫暖嘅家，我哋一定會好好照顧你噶。你叫咩名啊？今年幾多歲啊？你哋真係好好啊！我今年5歲多，我個名叫哎呀，其實我未有名嘅。不如你估下我屬於咩品種？俾啲提示你啦，你睇下我個殼有啲星星嘅花紋，手臂嘅鱗片，係咪好靚呢？你可唔可以從我嘅外貌特徵估下我屬於咩品種嘅龜呢？冇錯啦，我就係盾鼻龜，又名非洲盾鼻龜啦。我嘅祖先係住喺非洲撒哈拉地區、撒哈拉沙漠同埋西非一帶。我哋家族嘅龜都好長命㗎，壽命大約長30至150年，主要生活喺荒漠、乾旱草原，乾爽，溫度保持喺27度以上。冬天我會經常匿喺屋裏面㗎。咁你平時食咩㗎？我最中意食薯片。我好注意飲食㗎，我有5大飲食原則，包括高膳食纖維、低蛋白、低果糖、充足鈣質，不過度進食，不宜食草酸含量較高，因為可能會有結石㗎。薯片都唔啱我食。校務處姐姐同工友姨姨每日都好細心咁為我準備嘢食。我最中意嘅食物有菜心、白菜、生菜同埋油麥菜等。我最憎嘅食物係菠菜、芹菜、椰菜等。講咗咁耐都未知道你哋叫咩名添？我呢就叫陳貝妍，佢呢就叫陳雨晴。咁你又叫咩名啊？我個名叫我未有名噶。不如咁啦，我哋揾老師幫手，為你舉辦一個盾鼻龜命名比賽，請全校同學透過觀察你嘅外表特徵同埋個性，為你提議適合你嘅名，當作係我哋歡迎你加入伍慈祥呢個大家庭嘅禮物。多謝你哋啊！你哋真係好好啊！李老師，為咗歡迎盾鼻龜嚟到我哋伍慈祥紀念學校，而家邀請全校嘅同學一齊透過觀察盾鼻龜嘅外貌特徵同埋個性，為盾鼻龜提議一個適合佢嘅名。參賽辦法非常簡單，參賽者只需要填妥 Google Form 提交參賽表格，為盾鼻龜創作一個英文或者中文嘅名，並以不多於100字解釋名嘅意義。評審準則為名需要有意義同埋具有創意，能夠凸顯出盾鼻龜嘅可愛同埋佢嘅性格特質。參賽表格嘅連結同埋比賽細則已經透過通告向各位同學同埋家長發放。低年班嘅你哋可以返屋企同屋企人一齊參加比賽，而高年班嘅你，如果你已經急不及待想參加比賽，就快啲掃描畫面上面嘅 QR code 啦。比賽嘅獎品非常豐富，設有冠、亞、季各1名，以及優異獎多名。冠軍嘅作品就會成為本校盾鼻龜嘅名㗎啦。凡遞交作品嘅同學都可以獲得積分存摺印3個。
比賽截止日期係5月2號，同學快啲趁復活節假同屋企人一齊創作盾比龜嘅名啦！請大家踴躍參與盾比龜命名比賽。